好，各位朋友、同學，嗱，我哋又繼續開始講下呢個第77課嚇。第77課關於呢個所謂工程師或者註冊工程師或者大工程師嘅考牌課程，或者係你去見工見一份工程師嘅工作，或者係你上一個升級試，咁我哋都可以用呢個同一個辦法去做嘅。咁當然啦，我哋主要集中係講俾啲註冊工程師嚇、chartered engineer 或者係一啲咧 professional engineer 或者 RPE 咧係去考試嘅時候啲特別嘅 preparation 嘅，但係個方法係適合於用各種呢三種情況。第一就係考牌個課程，工程師嘅培訓；第二咧就係呢個咧係見工啦，好多時你都要見工㗎，係咪？工程師要見工啦，以及係一啲升級試啦。而家係好少，我覺得好似以前我哋咧有好多啲升級試要面試係嘛？而家可能有啲人唔使，我見到有啲公司就咁你寫個 report 咁就算數啊，咁或者你上司寫個 report 俾你算數啦。咁 anyway，咁所以我哋今日睇下一個咧比較常見嘅問題啊，好多學生都會問呢個問題啦。睇睇呢個位置嚇。首先咧，我哋就係睇一睇咧，就係呢個叫做我哋 cut 咗啲咩啦嚇。咁第77課，第77課，咁常見問題就係喺考牌嘅時候，咁究竟係問幾多條題目？嗱，咁呢個有好多變體係嘛？嗱，正常嚟講咧，就應該係17條。點解啊？因為你個 core competence 咧，大部分嘅 core competence 除咗ICE 之外ICE 我都好少聽啊。咁總之就係一般嘅所謂工業設備工程師、電機工程師、機械工程師，或者係 SOE 或者其他嘅 highway 之類啦。一般嚟講咧，大概就17條題目，因為佢有 A、B、C、D、E 嗰5個 category 啊嘛。咁加加埋埋咧，就係應該有17條啊。最標準嘅做法17條。但係有陣時你會發覺學生翻嚟都有 feedback 嘅，就話咧佢可能係得15條啊，或者一個好 extreme 嘅 case 啊，好特別嘅 case 可能得11條咁嚇。咁亦都好 extreme case 咧。最近有個學生都講翻，佢大概有成29條咁係嘛？大家搞清楚呢個問題先。首先咧就係喺英國嘅工程師聯會呢個 Engineering Council 嚟講咧，因為佢 define 咗你嗰個 A to E 咧係大概17條，所以正式嚟講題目都17條。咁點解會少咗啊？嗱，少咗個原因咧就可能係佢問咗你幾條，都發覺你答得唔係咁好，或者係好差咧，咁難聽啲講句好差咧。咁其實佢想早啲 finish 呢個 interview 啦。喺我過去 interview 咧，作為 principal interview 又好 co-interview 又好咧，咁有一兩個情況，好少機會都係咁嚇。一兩個情況咧，可能就係我哋想早啲 finish 佢嗰個 interview。點解啊？佢根本答得唔好，或者冇準備，或者答得完全離行離啦，或者係個英文唔好，咁根本冇可以繼續落去嘅。咁我哋會早啲咧係 finish 呢個 interview。但係相反嚟講咧，有學生阿 Sir 佢問到個29條、30條喎，點解啊？其實最主要嘅就係佢問你嗰17條裏邊咧，題目裏邊咧，每一條題目可能佢會有啲 follow up question，我哋叫 follow up，即係話佢想再問深入啲嘅嘢。嗱，咁多數嗰個 follow up 嘅 question 都係同佢主要嘅 question 問係相關嘅，先俾佢問開一啲，舉個例嚇，問開啲 design 嘅嘢嘅話，佢再問你 detail 嘅嘢，咁 design 用咩軟件啊，或者 design 時遇到咩困難啊？但係佢都係集中緊 design 嗰個問題嘛，所以嗰條咧其實當一條嘅啫。佢啲 follow up question 咧，我哋通常就唔計數嘅，只係當佢喺個 core competence 裏邊嘅 A 同 E 裏邊其中一條。不過你記得幾多咪照數幾多啦嚇。咁總言之咧。佢問得你特別多咧，嗱，好似呢個 case 舉個例啫嚇。如果問得你多咧，或者 follow question 特別多咧，咁即係話咧喺個 interviewer 嚟講咧，佢哋會有一個諗法，就係你係啱啱到與唔到之間啊。即係佢點解要問你咁多題目咧？佢就想 make sure 佢係有足夠嘅數據證據證明你可以合格。將個猛咁問你，令到你咧問咗好條題目，其實佢係 follow up 嘅 question。同埋咧好多時或者你答題目嘅時候咧係好 shallow，我哋叫做嘛，答題目如果呢個標準嘅話咧，咁你就喺個標準上邊冇幾多。舉個例啊，如果呢個標準呢條線標準嘅話咧，咁你可能喺呢個位置度，即係唔得深入啊。咁佢猛咁問你都想深入啲問你啦，咁所以咧其實你應該盡量答多啲
答深入啲啊。咁你上我哋課程，你話俾你聽點樣為之答深入啲，點樣答多啲咁樣嚇。多唔係代表長啊，多唔係一定要代表長㗎。有陣時可能會長，但係實際上你可以咧答得好短，但係可以答咗好多嘢出嚟嘅，講得快啦，或者內容精簡啦，唔同啦。咁所以咧，大家要留意啊。佢問你幾多題目，如果我要答你嘅話，基本上就係咁多個17個。問少咗可能有問題，問多咗都可能有問題，即係你介乎識同識之間。咁如果講到喺本地香港嘅情況嚟講咧，咁通常可能有12條題目咧，因為佢有12個 core competence 或者13個 core competence，唔好理幾多。總言之，佢有幾多 core competence 咧？正常嚟講就會問你大概10幾條啊。譬如佢香港嚟講咧，有12、13條嘅 core competence 嘅 question 嘅話咧，咁可能佢會問你12、13條。如果問多咗，就可能咧係要將頭先所講啦，佢有啲 follow up 嘅 question，可能會喺13裏面再加多呢條，每條可能會加多1、2個問題啊，想深化，睇你知道有幾深入。因為喺工程師考試嚟講咧，我哋通常都會覺得係兩樣嘢講過，係嘛？第一件事咧就個闊度，你知幾多；第二就係你知幾多冇用嘅，就係知幾深咧，幾深入。呢個咧亦都係好重要啊！作為工程師嚟講咧，你要知道你係好深入啊，定係好膚淺咧？咁係嘛？O.K. 咁大部分都係咁噶啦。總之佢有幾多個 core competence，或者喺 civil engineer、ICE 或者 trade 咧，佢有幾多個 attribute，即係佢有幾多個差唔多超過我哋所講咧，叫做 core competence。咁叫做 attribute 即係佢差唔多嗰個係一啲比較重要嘅知識。如果 IC 得7條嘅話，咁你預計咧佢唔會問你7條咁少，當然係咪？可能佢問你14條。點解呢？一個 core 咧喺呢個 IC 可能掛咗2條咁嚟問噶嘛，因為佢問咗一個，可能問第二個，都係問翻 safety 嘅嘢，係咪？即係唔同角度問咁解嘅啫，或者個深度唔同。咁所以咧就唔好擔心啦。但係最緊要呢個嚇，呢個好重要。你一定要知道呢2個特性：一問得太短，二問得太多。啊，特別小心。呢度再睇睇，因為最近有啲學生 feedback 翻呢個問題，就係佢問嘅嘢咧，可能唔喺呢個範疇啊。譬如咧，舉個例啫，我隨便舉個例啫，冇任何嘅意思嚇。如果你考師傅嘅，咁但係佢問你 structure 嘅嘢咧，咁佢係咪離行離迾又唔係一定嘅？點解？因為你師傅嘅 engineer 亦都識少少 structure，我唔期望你好專喺 structure，但起碼你識少少師傅嘅嘢，係咪啊？同樣道理，如果你考 short E 嘅，咁佢期望你都識少少 civil engineer 嘅 question，係嘛？咁喺呢個 case 咧，只要佢唔係太離行離迾嘅話，譬如你師傅嘅話 structure，突然間問你 boiler plan 咁樣，完全唔同啊！如果我成日講 boiler plan，因為你香港好少做 boiler plan，有但好少，係嘛？即係問你完全同你個 feel 係離行離迾嘅話咧，其實你要舉手啦，即係話 sorry，this is not my expertise，so can we go back to our civil engineering or structural engineering 嘅 related question？ 嗱，你可以咁講嚇，當然咧，佢個 interviewer 有權去問呢個，但係咧呢個權利可能你過分咗啦，因為佢 outside 咗呢個 range 啊，係嘛？你一世可能冇做過 boiler plan 咁樣問你 boiler plan，咁你話 mechanical 或者 building service 嘅 engineer 可能佢都會知少少，因為佢讀書讀過啊、見過、聽過都可以。但係如果係師傅佬嚟講，你問佢一個關於 boiler plan 嘅，可能真係有點我哋叫 out of the line 或者 over the top 係嘛？同一道理係一個 mechanical engineer 嚟講，或者佢突然間問你關於一啲係斜坡嘅嘢，咁亦都好 outside 呢個 range。其實你係有權舉手㗎，你可以舉手啊。咁佢點樣答你係另外一回事啦。咁當然後著嘅你可以有其他嘅 action 可以做。咁你唔明嘅，你揾我咯，係咪？我哋講過就話，我哋學校雖然係希望可以能夠幫到你去成為一個註冊工程師，或者你考牌，或者你見工嘅時候揾得到，或者咧你係上適級時考到，係咪？咁所以就算你有咩問題，其實你都可以問我哋，我哋免費嘅嚇，你諮詢係免費嘅嚇。咁當然你參加我哋課程，我哋要收個費用，因為令到我哋學校咧都要維持我哋嗰個支出，同埋令到你要成功合格咧，你要付出。世上冇免費午餐嘅，一定係咁啊！呢世上冇。咁我哋收費都唔係貴啊，係咪？你見到我哋收費即係差唔多你一個月嘅人工咁上樣啦，可能少過添嚇，通常都唔會多過3、4萬咁係嘛？咁呢個當然你可以同學校
講啊。但係你 once 你 qualify，我當你平均而家好多嘅 engineer 都會差唔多3萬、4萬、5萬咧。而家個環境同以前我哋嘅年代咧，對人工冇咁高啊。但係而家因為嗰個政府嘅 pay scale 高咗嘛，咁所以你嗰個相對職位嚟講咧都會高咗啊。咁你個嗰個我講個人工啊，係嘛？但係相對你嚟講咧，如果你 once 你 qualify 之後咧，起碼你嗰個喺政府嘅 pay scale 嚟講咧，你起碼咧坐定咧係有7萬蚊至9萬蚊到嘅。當然私人嘅冇咁多係嘛？咁你入唔入到政府領域，但係起碼你有個底價喺度啊。咁當然私人咧可能佢視乎你嗰個工作能力啦，唔係一定就係你 qualify 就可以得嘅，因住要睇你個工作經驗、你工作能力。當然有啲人佢唔 qualify 一樣工作能力好高啊，我哋要尊敬呢種咁樣嘅工程師，因為佢係純粹係 practical 或者咧係靠佢自己嘅一個咧能力。但係有經過註冊工程師考核嘅係證明你有水準，有經過考核，唔係就咁講。你話你講到天花龍鳳，但係實際做起上嚟冇能為力，咁樣就係冇用㗎，係嘛？咁所以你同樣道理啊，當然你 qualify 差頭咗之後，但係你做出嚟嘅嘢都質量唔同嗰個。一個註冊工程師嗰個經驗或者個表現係唔同嘅話，亦都係唔值得嘅，得唔得？好，但係我都想講翻咧，我哋就講緊究竟佢問幾多條題目啊嘛，係嘛？但係大概可以咧預計呢個問題。下一次有機會我哋講下佢問幾多時間。如果冇講過嘅話咧，我下次咧同你 cover 翻究竟喺 interview 嚟講通常問幾多。下一次再講，暫時都停定好嘛。各位同學提你啦，有問題嘅話記得唔好客氣，我哋係唔收費嘅。如果你諮詢我哋咧，唔會收費。我只係希望咧可以幫到你，或者我哋學校希望可以幫到你咧，係更加培育多啲嘅未來嘅工程師啊！呢個我哋學校咧成立嘅時候咧，其實最主要嘅一個目標就係希望可以幫助更加多嘅工程師去成為註冊嘅工程師、專業工程師或者係有才能嘅工程師。因為我哋嘅社會未來要交棒㗎啦，要交俾一啲咧係後生、有資格、有學歷，但係佢仲未考牌嗰啲同學，得唔得？好，咁啊時間唔多啊，因為點解咧？我都年紀大啦，希望咧可以咧係教多幾個學生，咁就我就退休啦。咁我退休就冇第二個可以做得到我嘅嘢啦。暫時嚟講啦，起碼嚇，因為我哋學校咧已經有131個學生合格，so far 最近嘅up to date，我哋學校咧有131個學生合格，不論你是否structure 比較少啲 civil 啦、highway 啦、environmental 啦，highway 都少對唔住啊。BS 啦，building services、electrical、mechanical、SOE、environmental，林林審審131個學生合格。咁上次解釋過啦，呢個唔係撞彩，一定係我哋嘅方法係有效，做咩都好有方法。同埋你當然有一個經驗啊，有個經驗嘅考官曾經 X 一個過去嘅考官係咪將個經驗咧分享俾你，同埋我哋。有陣時唔淨止係將個過去經驗咧，唔係淨係教你點樣去考試啊！我哋將我哋嘅知識同佢傳落你嘅身，好似將你突然間咧係灌輸好多嘅一啲工程知識。好多學生都會咁講，阿 Sir 你唔直接教我哋點樣考試啊？你仲教咗好多我哋啲咁我哋唔知嘅嘢係嘛？咁因為你考試時候需要知道，我哋將我哋功力咧傳授俾你，好嘛？好，咁呢度我就賣個關子，暫時咧就係咁先，好嘛？咁就有問題嘅嘛，同學記得打翻呢個 WhatsApp 啊！你唔想揾我哋傾嘅話，你咪打 WhatsApp 咯嚇，將呢個問題打落去65286900。咁學校會將你嘅問題咧會轉介俾我啦，我係Dr.關，咁我會幫你咧係盡量咧可以解答呢個問題。不論你幫唔幫我哋都冇所謂，我哋目的就係希望培育更加多啲嘅工程師，好嘛？好，咁啊，停，多謝你嚇，有問題揾我係Dr.關，拜拜，謝謝。